原嚟仲有好多人都唔知，肝有幾乾淨呢，塊面就有幾乾淨啦。嗱，俗話都有講，男人肝好就強壯，女人肝好就面色靚。咁今日女王分享呢啖靚湯呢，你哋認真學起身啦。首先我哋準備6兩豬脊骨，加返匙羹鹽同埋一殼清水浸返佢半粒鐘，咁樣就可以逼出豬骨入邊血水同埋雜質噶啦。跟住凍水流鍋，加入氣聲3件套飛飛水，大概水滾之後3分鐘就得噶啦。嗱，呢度好多姊妹為咗貪快咧，習慣性會冚翻粒蓋，咁樣其實係錯噶。正確做法咧係唔使冚蓋嘅，咁樣腥味是要徹底咁揮發出嚟噶。跟住我哋撈佢出嚟，用溫水清洗乾淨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如果你都中意女王分享嘅養生靚湯咧，不如幫女王點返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，財源廣增。跟住喺大碗度加入赤小豆、茯苓、無花果，用珠江水將佢哋清洗乾淨。赤小豆咧要繼續加溫水浸返佢1粒鐘以上，咁樣佢煲起身先至更容易軟爛啦。